大家好，我哋係非男非女，我係爸爸司機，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空中巴士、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大家好，我係貓貓空奴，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好多年嘅空中奴隸，而家我就雙腳落地，帶住我嘅貓貓周圍遊歷世界。新嚟救你嘅朋友，記得讚好、留言、訂閱同埋撳鐘仔，揀接收全部通知，我哋會隨時上新片㗎。雪地揸車必備兩大神器，你想唔想知係咩呢？想知嘅話，聽晒我哋今集你咪知咯。要喺日本度租車或者喺雪場呢，原來必備車尾就係我又爆啲以前呢飛北海道啲嘢俾你聽啊！嗰陣時冬天呢飛北海道啊，基本上呢我都會撞到呢一個乘客㗎。爸爸司機由雪季開始啦，我咧 book 咗機票啊、酒店去滑雪啊。不過諗緊呢，租車嚟揸好啊，定係去坐新幹線去滑雪場？你有冇啲咩提議俾我啊？嗱，首先你有冇喺冬天嘅情況揸過車先？嗱，真心喺冬天冰天雪地嘅情況下揸車咧，真係唔容易嘅。因為小弟都嘗試過好多次喺北海道揸車啦，又試過喺歐洲滑雪嘅時候揸車啦，都試過好多驚險情況發生噶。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好少揸車，嗱，首先你多唔多揸車啦？即係如果你連揸車都好少嘅，咁我就勸你唔好喺雪地揸車啦。咁啊嗱，我分享我啲驚險經歷俾你聽先啦。首先咧，嗱，日本租車咧就好得意嘅。你如果要去啲有雪嘅地方咧，咁佢就會一定要你有雪胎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架車咧係喺東京租嘅話咧，諗住由東京揸上去長野或者咩東京揸上去輕井澤咧，咁佢分分鐘唔俾你租喎。嗱，以我平時租開嗰間全日本最大汽車商嗰個品牌啦，咁佢有自己租車嘅公司噶嘛，咁佢咧喺東京嗰度嗰啲租車鋪咧，就大部分係冇雪胎俾嘅。咁咩係雪胎咧？雪胎就係即係冬天愛嚟喺冰天雪地下俾你揸車用嘅胎啦。咁佢咧紋又多啲啊，啲坑又深啲啊，咁即係，但係咧亦唔係100%喺個雪地上揸就冇事。其實佢只不過係比普通胎住啲喺個雪地度比較食力啲嘅啫。但係如果你去到啲真係好滑啊、好跣啊嘅情況底下，其實雪胎都係冇用。我就試過一次就係瀨個嘢，喺東京租咗架車，我訂嗰陣時咧我就話我要雪胎嘅，咁佢覆我又冇講話冇，咁我去到攞車啦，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冇喎，我哋冇雪胎嘅喎，你全個東京租車都唔會有雪胎俾你嘅喎。跟住我話吓，咁點啊？你咪去油站買條鐵鏈咯咁。咁我嗰個心諗，日買條鐵鏈，我一又未用過，二我點樣裝上去呢？三，鐵鏈係有速度限制噶嘛？喂，咁如果我平時揸開100幾嗰啲，突然間要我揸50，咁我咪聽朝都去唔到我要去嘅地方。咁我嗰陣時就算啦，攞咗架車先啦。去到冰天雪地嘅情況再睇下點呢？可能唔係好跣呢。咁一路揸到去差唔多酒店附近啦。咁啊突然間呢，有個十字路口。咁其實嗰日都幾冰天雪地噶啦，嗰度即係見到啲路係側邊有雪啦。咁但係我行緊嗰度呢，其實係望落去唔係好多雪嘅，仲好似仲見到下面嗰個啲石屎啊，黑色嗰啲瀝青咁樣。咁我諗住都係濕啫。咁點知去到一個十字路口位嘅時候呢，就諗住停車啦要。咁我一踩，哇死火啦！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經歷，即係你踩得急呢，嗰個 ABS 啊，嗰個咩自動剎車系統呢，會幫你防跣胎噶嘛。原來係咁樣嘅話咧，踩好大踩落去咧，佢一跣呢，佢個 brake 會幫你放合，咁你就 feel 到嗰個 brake 咧係拱，跟住就最驚係咩呢？架車係唔停，繼續向前衝。喂，嗰個十字路口嚟嘅，如果隔離有車衝出嚟，我真係命仔都冇埋。咁好彩冇，咁我就收唔切，有繼續真係直行。跟住到停咗之後，我就喂唔得掂，以最慢嘅速度即刻揸咗喺附近嘅油站，就買咗條鐵鏈。咁呢，就最尾係即係要裝鐵鏈嚟行啦。即係如果你滑雪嘅時候嗰幾日淨係留喺滑雪區裏邊，咁冇問題嘅，因為嗰啲雪鏈呢，其實佢有個速度限制寫住嘅，即係50公里 per hour。咁你如果行多過呢，其實冇問題嘅，但係佢有機會會斷。我哋又諗住揸2個鐘頭車去白川鄉度睇下風景㗎嘛。咁白川鄉2個鐘頭係以我計，譬如70-80公里 per hour 呢個速度揸去㗎嘛。咁如果我揸50公里嘅話，咁咪變咗個時間好長咯。咁我就冇理啦，咁啊帶住條鐵鏈，咁就揸80公里啦。咁其實揸嗰陣時咧，嗰個感覺都不良好嘅，因為其實你 feel 到嗰條鏈，其實真係一條條鐵嘅鏈圍住個車胎打橫咁樣一行一行，好似火車軌咁啊，即係好似你個車胎上面有層火車軌包住咗，咁咪一條條鐵鏈。咁你行嗰陣時咧，你係 feel 到佢係拱拱
拱，咁你越快佢咪越拱得勁，同埋好嘈，真係好嘈，嗰啲噪音係即係嘈到你個人係猛整，開慢啲開翻50，咁但係即係趕時間，人哋太陽落山收工啦，咁我咪繼續踩快啲啦。點知有一盒條鐵鏈斷咗，其中一條即係唔係成條，即係嗰啲火車軌一打橫一間間嘅入邊其中一間斷咗，咁跟住佢就成條嘢就喺度啪啪啪咁樣敲落去嗰個車轆側邊嗰個車身嗰個罩嗰度，哇！簡直係成程車我係哇發癲啦，哇咁樣嘭嘭聲係好辛苦。但係你嗰個爛鐵鏈會唔會影響到嗰架車啊？其實就冇嘅，因為佢斷咗好短嘅一橛，咁佢喐嘅時候將斷嗰橛發到架車個車轆上面咪有啲叫係咪叫沙板啊？即係發到嗰啲板嘅啫。咁你話係咪會刮花裏邊？咁應該就唔會，都唔會影響嘅。咁如果係你個鏈咧係有啲斷咗啊，佢發落去整咗啲聲音出嚟啊嘛，你話咁會唔會有損壞到架車啊？哦，咁又冇。其實我揸完之後，條鏈一斷咗之後咧，都行咗一小段路之後就落車睇過嘅。咁我又見到冇個車又冇花冇成冇爛啊。咁所以最尾還車嗰陣時，佢又冇查完望完架車，又冇話我又整爛架車。咁所以其實嗰斷咗嗰橛鏈又冇對架車有任何造成任何傷害嘅。其實係咪嗰條鏈咧，佢可能係其中一橛自己斷開咗少少，就唔影響其他嘅，只不過係斷開咗個橛，可能自己困自己，所以就不停有個聲音出嚟咁咯，係咪咁啊？係啦，嗱，其實我咪講過佢好似一條火車軌咁啊嘛，只不過將條火車嘅軌圍住個車轆咁樣包住個車轆啊嘛，咁佢咪每隔一段距離有一條打橫嘅鐵鏈仔咯，佢只不過其中一條鐵鏈仔斷咗一橛，嗰橛斷咗佢就吊吊揈咁樣喺度，所以個車一碌一轉佢咪揈一揈咪發到個車轆側邊嗰啲沙板咯。咁啊，不過真係要諗清楚租唔租車，喺雪地揸車其實都幾傷神嘅，因為同平時唔同啊嘛，始終都係啊，同埋咧喺日本揸車咧，好多時喺山區咧夜晚係冇街燈嘅，所以你喺嗰啲冰天雪地裏面冇街燈嘅情況底下揸一架你又唔熟嘅車啦，又唔熟嘅路面情況咧，其實有啲危險嘅。奉勸你最尾嗰句都係，如果你唔熟嘅話，都係唔好揸車啦。我哋通常成班朋友去嘅，就唔會係我揸嘅，就我啲朋友揸。你知唔知我哋都有個好難忘嘅經歷㗎？咁我哋幾個人啦，咁又有行李，咁租咗架大少少嘅車啦。咁你都知滑雪通常都係雪山嚟噶嘛，咁啊通常你都要上車上去雪山噶。跟住上下咧，個車唔夠力上唔到，因為落完雪個地下鋪咗雪又好跣咧，個轆上下個轆自己喺度空轉而唔向前行。咁我哋諗點算好咧？咁距離我哋嘅目的地仲有一段距離噶嘛？咁我哋就話會唔會我哋重得滯咧？會唔會有機會？咁我哋咪落車試下啦，落幾個人啦，擺低幾件行李試下睇下係咪因為個重量唔得？我哋如是者試咗好多個方法都係唔得，咁冇辦法啦。我哋話唯有就落翻去下邊，其實係火車站嚟嘅。咁啊落翻去火車站嗰度就泊好架車，跟住就 call 的士上去雪山咯。因為已經係夜啦，同埋越落越大啲雪，咁我哋冇理由喺火車站嗰度過夜噶嘛。咁喺火車站等的士，哇！嗰啲的士哥哥好犀利啊，真係跣住咁上去，我真係覺得佢好厲害。因為嗰一日真係落到好大雪。不過第二日瞓醒啦，咁啊搭翻車落去就揸翻架車上嚟，因為啲雪已經清得七七八八啦嘛。因為有鏟雪車啊，有處理條路噶嘛。跟住咧最好笑，你知唔知咧？我發覺喺日本咧，佢哋當地嘅居民咧，佢哋每一個個車尾咧都有一個神器噶，你知唔知係咩啊？神器，日本嘅神器，等我唔係，嗰啲係邪嘢，唔係諗嗰啲，唔知喎。因為咧，我哋落到去嘅時候咧，就個停車場你都知啦，通常鏟雪就係啲主要幹道佢有鏟嘅啫。咁你停車場某一啲位佢未必會有鏟噶嘛。咁啊，首先開車之前，梗係撥走晒你車上面嘅雪啦，然後就想開車啦。但係咧個車下邊個轆前後咧都有積雪噶嘛，而啲積雪有時變咗冰咧，好啦，你個車胎又係空轉，你直情係出唔到嚟啊架車。咁我哋如是者企喺度搞咗一輪之後咧，就有一架車就係當地啲居民啦，跟住拎咗一條毛巾嘅物體，咁佢哋就將條毛巾擺喺我哋嘅車轆前邊啦，咁變咗個車轆一向前碌嘅時候就碌咗我條毛巾啊嘛，就避免咗喺嗰個冰雪嘅地面度，而佢唔可以向前行啊嘛，咁佢就幫我哋解困啦，就離開咗呢一個位，咁你其餘嘅地方就 OK 啦。到我哋去到雪山滑雪，咁我哋揸車去到個雪場，每日有唔同嘅雪場噶嘛，又係停完車之後咧，滑完雪翻嚟想攞車咧，又係一樣啦，又係結咗冰。今次咧就唔係我哋啦，就係隔籬架車啦。咁啊，大家都好努力幫手，即係鏟開啲雪，等佢可唔可以即係碌到出嚟啦？又係唔得。咁跟住呢個時候。
時候咧，又到另一個即係大叔嗰個本地人，佢今次咧喺車尾拎咗另一個神器出嚟，就係一塊紙皮。上次嗰個就用毛巾，今次呢個就用一塊紙皮。原來好簡單，佢又係擺塊紙皮喺個轆嘅前後嗰啲位置褪下褪下咧，咁又係避免個轆碌落嗰啲雪嗰度跣翻出嚟啊嘛。咁佢碌咗落個紙皮咧，咁佢就出到嚟啦。咁所以如果咧大家要喺日本度租車或者喺雪場咧，原來必備車尾就係毛巾同埋紙皮。喺呢個時候就可能有一啲位你食住咗喺個雪裏邊，想出翻嚟咧就可以幫你解困啦。佢呢啲咁搞笑嘅嘢我都試過一滯，即係啱啱講完啲驚險嘢啊嘛，講一次搞笑嘢俾大家聽。咁啊，冰天雪地咧，嗰啲泊喺室外嗰啲停車場咧，咁其實成個停車場都積晒雪噶嘛，好似你話齋，佢哋好少鏟雪噶嘛，個停車場入邊。咁所以基本上你除咗有車行過嗰啲有痕跡嘅話，你先知呢條係嗰條行車路，或者你點樣出去，你跟住人哋啲車痕咁樣行車路行出去啦。咁我嗰次就懶醒喎，咁啊見到咦喂，呢度好似有捷徑喎，可以轉出去對面嗰度轉右，咪可以出去 exit 咯。咁跟住就鏟埋去啦，懶醒。咁啊其實白蒙蒙一撇雪，我乜都見唔到。咁但係我估計應該都係平地嚟噶嘛，因為停車場嚟㗎，你唔會突然間停車場有個山坡或者突然間有個凹有個窿喺下邊噶嘛。咁所以我就應該都 OK 咁啊鏟出去。點知鏟咗出去之後，突然間架車咣咣咁好似即係炒咗上啲嘢度，咁跟住就成架車唔喐得喎，唔向前行喎，俾極油都唔向前行。佢想咩事啊？前面有嘢頂住，咁啊落車睇啦，真係勁搞笑。佢突然間咧架車係炒咗上一個膊度，嗰個膊咧就啱啱個闊度咧就等於個車兩個車轆中間個車底個車身個車底個闊度咁上下啦。我哋成架車咧晾住咗喺個膊上面，跟住嗰4個轆係離咗地咯，咁所以咧架車係唔可以掂地，所以架車點踩油都唔喐得咯。咁跟住後尾就揾人求救啦，咁就好彩，即係嗰啲揸嗰啲類似車有車斗喺後邊嗰啲大車咧，咁就佢又有條鋼纜啊，咁佢就幫我拖翻架車落地，咁就架車就行得翻。咁跟住我多謝佢咯，唔好意思啊，多謝你。我話呢啲真係好難會發生。佢話唔係啊，其實你唔係第一個，好多人試過。跟住我話係咩？因為呢個陷阱嚟喎。咁後尾我唔知佢哋有冇即係整翻啲措施話俾人聽啲兩個膊啦。即係如果係咁個個都鏟上去，咁佢咪要長期長住個人喺度幫人拖車？係啊，所以咧唔熟路或者喺其他地方度揸車真係要特別留神啊。我又爆啲以前咧飛北海道啲嘢俾你聽啊。嗰陣時冬天咧飛北海道啊，基本上咧我都會撞到呢一個乘客嘅，佢就係一個香港好出名嘅風水命理師，就長頭髮嘅。咁我唔講其他啦吓，大家自己估啦。好多時咧北海道嘅飛機都會見到佢噶，佢咧就坐商務客位嘅，佢個人咧好禮貌噶，好好噶，又唔係點食嘢嘅，就淨係喺度睇電影咯。你都知啊，我哋好多即係啲空姐空少好多都香港人嚟噶嘛，咁我哋就會講，你見唔見到嗰個乘客啊？佢就係嗰個好出名算命嗰個師傅咧，要唔要行埋去問佢啊？喂，你有冇兩句贈下俾我啊？咁咯。我諗佢唔會睬你啦，人哋搭程機你10幾個 crew 冇人贈兩句，你又唔俾錢喎，人哋仲要係客嚟嘅，你估佢睬你啊？講下笑啫，邊度夠膽埋去騷擾我哋嘅客人啊？不過佢就真係好好禮貌，好好嘅。話時話，我都同其中某一個前港姐嫁咗富豪嗰個好有緣嘅喎，連續3年都喺北海道機場撞到佢，仲要大家一齊塞咗喺呢個北海道機場，因為大風雪啲飛機降落唔到又走唔到。逢冬天啊，做呢啲滑雪熱門嘅地方咧，例如北海道啊、東京呢啲，好多人過去滑雪噶嘛。我話俾你聽，每一次回程翻香港嗰班機咧，都最少會有一個乘客咧係斷咗手啊、斷咗腳啊、包紮住啊、坐輪椅嚟上機嘅。所以呢個滑雪嘅運動其實都有啲危險嘅。咁當遇到咧呢啲已經受傷咗嘅乘客，佢哋喺當地已經處理好佢哋嘅即係醫療需要啦。咁我唔知佢哋有冇打石膏啊定乜嘢，通常都綁住咗啲繃帶嗰啲啦。咁佢哋就同一般嘅需要協助嘅輪椅乘客一樣咯。地勤人員就會推到佢嚟我哋機艙門口啦。咁啊，通常如果即係佢整親隻手啊，簡單啲啦，咁佢就自己隻腳可以行啦。咁如果佢係整親隻腳咧，咁就睇下需唔需要協助佢埋去佢個座位度坐咯。咁如果遇到呢一啲即係短暫有需要幫助嘅乘客咧，都係同一般嘅輪椅乘客處理一樣，佢哋都係某一啲座位唔可以坐咯。例如呢個緊急逃生出口門口嗰啲位，佢唔坐得啦。同埋佢如果需要輪椅協助上機落機咧，咁佢一般程序都係等其他乘客落咗機先，咁翻到香港有輪椅嚟到啦，咁佢先至落機咯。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
如果你哋鍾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